歡迎大家收睇家庭主夫。今次教大家整嘅係京式燒鴨薄餅。首先，我哋睇下今次用到嘅材料。好啦，咁大家而家首先我哋整咗個薄餅底先，分別有筋粉200個 gram、鹽10個 gram、糖2個 gram、伊士5個 gram。將嗰啲粉咧放入個攪機入邊咧攪勻。當你攪勻之後咧，就可以落100個 ml 嘅水。咁至於水方面咧，可能會再加少少㗎。咁就視乎你嗰個麵團受唔受水而影響啦。咁當麵粉同啲水撈勻之後，就可以落牛油。牛油咧，你係預先攤完，係15個 gram 嘅。而家咧就係撈勻咗嗰嚿麵團嘅效果，佢仲呈現好粗糙啦，有一粒粒咁樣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繼續開機，用快波打佢大概10分鐘度啦。咁佢嘅筋性咧就可以出咗嚟啦，就好似而家咁嘅情況。咁成個麵團整好之後呢，我哋可以咧擺喺個密封嘅盒入邊咧，擺大概30分鐘令佢發酵嘅。咁而家嘅時間呢，我哋就可以咧整呢個薄餅底嘅醬汁。我哋就用呢個海鮮醬啦，咁同埋買燒鴨送俾你嘅酸梅醬。咁我哋再加少少調味咧，就係有糖啦、胡椒粉嘅。因為咧，如果你唔加翻啲糖咧，淨係海鮮醬咧，個效果係好鹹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切埋披薩上面嘅材料啦。咁啊，當然今次我哋選用就係有燒鴨啦，再加上一啲嘅菜啊。咁我就選用咗呢個雞髀菇、菠椒、京葱嘅。咁若然你話唔中意呢啲材料嘅，隨便用乜都得㗎。咁啊，譬如可能你話切洋葱啊，方便啲，可能加啲粟米啊，或者你買唔到雞髀菇嘅，可以用白粉啊、新鮮冬菇啊，咁樣都可以㗎。咁啊，盡量將佢哋咧切成一啲嘅條狀啦，咁啊方便你擺上去披薩面頭㗎。咁啊，如果你可以覺得方便啲嘅咧，可以切粒都可以㗎。咁你食嗰陣時咧就更加方便。好啦，切完我哋嘅配料之後呢，而家就切我哋今次嘅主角燒鴨啦。咁啊，燒鴨呢就麻煩些少啦，我哋要去咗啲骨，跟住先去切到啲條嘅。咁啊，你切完啲肉出嚟之後呢，嗰啲骨呢其實唔係冇用噶，你攞嚟滾個湯都不妨可以試下噶。將嗰啲材料都切好之後呢，咁我哋個麵團亦發酵咗半個鐘啦，比原先嘅體積大咗1倍左右嘅會係。以呢個份量嘅麵團呢，我哋可以整到一個直徑大概40 cm 嘅薄餅嘅。咁我今次呢，就整一個中 size
同埋6個細 size 嘅，咁所以咧就將麵團分成一個大同埋6個細嘅。咁喺呢度咧順帶一提啦，我哋今次用嘅麵粉咧係高筋性嘅麵粉。咁麵粉入邊咧會分為高筋同埋低筋嘅，甚至乎而家有啲咧係中筋性嘅添。簡單啲嚟講啦，整麵包嘅咧就用高筋，整餅類嘅咧就用低筋。好啦，咁分好麵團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造型啦。咁啊，首先將佢咧捏薄啲啦，咁你碌起上嚟咧就會好碌好多噶啦。咁啊，只要向上向下，然之後將塊麵團再打橫，再碌一次。咁因為佢有筋性啦，咁可能你碌嘅時候咧，碌大咗，鬆翻佢嘅時候咧，會縮翻嘅。咁我哋就要鬆一鬆佢，再碌，咁就可以嘅。咁其餘6個咧，我會整長形嘅。之後咧就可以將佢擺上焗盤度啦，跟住就搽上醬汁。咁啊，如果你中意多啲汁嘅，咁啊搽厚啲咯。咁啊，其實咧薄薄地一層咧已經好足夠啦，因為其他嘅餡料咧你都有味嘅。咁啊，搽完醬汁之後咧，就可以將燒鴨啊、雞髀菇、菠椒同埋京葱咧都放上面啦。咁啊，鋪勻佢啦，唔好話太過拱起啦。咁你鋪勻晒啲餡之後咧，就可以放上芝士啦。咁鋪上芝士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要好平均咁樣鋪滿晒個面，同埋一啲邊嗰啲位咧都最好有啲芝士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個披薩焗起上嚟咧，嗰啲邊咧就會特別燶晒嘅。之後將薄餅放入預先預熱到180度嘅焗爐，用200度焗10分鐘。咁啊，呢個視乎大家焗爐嘅火力大細而定啦。個披薩焗緊嘅時候，我就可以繼續整埋我其餘嗰6個細嘅披薩啦。今次嘅京式燒鴨薄餅又完成啦！如果大家中意呢段片，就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啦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！